天馬，上海灘頭風波案。我哋間公司不如就叫三亨啦，3個都做大亨。佢哋真係想雄霸天下？最唔想見到嘅就係自己人打自己人。你係我大佬，你一世都係我大佬，有我喺度，一日都唔會有人喐得到你。認住我，法租界全部部督察長翟金堂，冇咗我，法租界一定會七腳冚。你唔俾面我今日就同你反面。我要做上海第一大亨。做唔做中國第一大亨冇乜所謂，最緊要嘅公義。三雄鼎立，喋血連場，英雄氣蓋世，血染溫柔鄉。啊，你叫小劉啊？我叫阿天。我哋好似唔認識嘅喎。我記得呢段穆桂英掛帥咧，你以前都練得好用心噶。乜喬先生有睇過我練功咩？夠膽喐我女人，買棺材唔知地。國難當前，背信棄義。我就買日本人，我贏梗波。我真係同你賭一鋪。遇神殺神，遇佛殺佛，殺！其實姓喬嘅根本就係賣國球員大漢奸。開仗！我勝為王，梟雄。